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Owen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andy。歡迎大家收睇我哋灣區好家園嘅頻道。今日咧，帶大家睇睇我哋中山南部坦洲最靠近珠海嘅樓盤。係日鎮半島。冇錯啦，呢個樓盤咧講緊係9字頭，大賣精裝修，性價比係超高啊！而且咧同我哋珠海一路之隔啊！冇錯。分分鐘你喺屋企咧個手機網絡一下子係中山，一下子係珠海啊！真係好近嘅嚇。咁我哋喺導航上邊顯示個距離咧係1公里。係啦，就嚟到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明珠站。因為呢個樓盤咧講緊嘅一個生活配套啦，同埋一個交通，其實好多時候咧都係用翻我哋珠海嘅配套啊。咁啊，而且咧佢嘅配套真係非常之多啦嚇。咁啊好多都係啲 agent 喺網絡上邊講到呢度有幾方便幾近啊嘛。咁我哋今日就實地考察下咯。冇錯啦，今日我哋一定要親身過嚟俾大家感受一下呢一度個環境係點樣，同埋咧我哋實測下呢一邊嘅一個車程啦、時間啦、費用係如何嘅。係啦，總體嘅生活配套我哋實測下咯。係啦，因為呢個明珠站咧，其實咧離翻我哋樓盤咧真係1公里嘅距離嚇。咁我哋如果自己揸車嘅話咧，大概都係10分鐘到。係啦，揸車10分鐘到。係啦，如果係行路嘅話咧，我哋光身睇咗下嘅話，差唔多係要18分鐘，快少少15分鐘。係啦。但係咧，你都可以選擇翻坐公交。不過公交咧就慢少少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呢度啲路咧就冇咁順，可能要掉頭啊，同埋要兜路。有違咯。咁所以嘅時間可能20幾分鐘嘅。所以綜下嚟講咧，如果各位老友嚟翻呢一度嘅話咧，一係咧你就打車，一係你就行路，因為佢嗰度有條江便橋係好方便，由珠海嚟到我哋樓盤嗰度嘅。冇錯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帶大家睇睇呢個明珠站啦，同埋咧佢隔離有一個商場，呢個商場咧就係一個地鐵上蓋嘅一個商場啦，即係有個風雨連廊咁樣，同一層嘅。即係我哋平時咧，好似而家落雨天啊，唔需要單遮，都唔需要上下樓梯，直接咧平層就可以去翻入邊。係，直接可以通過去嘅。係啦，而且入邊有超市嘅，買餸啊、蔬菜水果啊、肉類都有嘅，生活用品都有，而且好多美食喺度嘅。係啊，呢個商場係佔咗80%嘅，都係比較多嘅美食嚟㗎嚇。係啦 ，OK， 咁啊而家開波好嗎 ？OK，咁啊大家可以睇睇上邊一個牌仔，上邊寫住咧係公共汽車站㗎嘛。咁呢度其實大家平時喺廣州啊，或者係喺澳門嗰邊嚟到呢一度嘅話咧，你可以喺呢度坐公交，就喺呢個樓梯落去。咁啊呢個路邊咧呢個香洲大道路邊咧就有公交車站啦。咁啊入邊就好多嘅公交嘅一個路線咧，係可以去到我哋珠海唔同嘅地方，同埋去翻我哋坦洲嗰邊都有好多嘅嚇。咁啊而家咧，咁啊我哋嘅鏡頭先睇睇呢個明珠站先。嗱，呢個明珠站咧就上下3層樓嘅，而家我哋所處個位置咧係屬於2樓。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售票處啦，同埋我哋嘅候車室，大家過嚟呢邊睇睇啦。呢個站點其實唔大嘅，呢個係屬於我哋廣珠城軌，即係廣州南站道，我哋中山咧中間經過個呢個珠海嘅明珠站。咁可以見到咧，我哋今日個遊客同埋旅客都好多，係咪？嗱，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。雖然係唔大啊，但係佢嘅每日嘅車程好多喎，差唔多10零20分鐘就有一班嘅。冇錯啦，呢個站點咧一日有40-50班車嘅。呢度啊，我哋往南面一站咧就可以去翻拱北口岸珠海站，10蚊雞，坐車9分鐘，係啊，好快㗎。嗱，呢度就入站口、出站口都全部喺晒呢兩邊嘅，好方便。佢唔大，所以咧平時咧就向呢邊入，向嗰邊出，都係好方便。其實呢個站就咁大嘅啫，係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平時咧有呢個即係遠途嘅一個交通嘅需求咧，其實坐呢個城軌都好方便嚇。係啦。咁我哋頭先講咗去翻我哋澳門嗰邊咧，就係一站咧就可以去到拱北站。如果去廣州南咧，就遠少少，可能去翻50分鐘。50分鐘嘅車程。票價咧好似都係50蚊到，係啦。咁所以其實都好方便㗎嚇，因為去翻廣州南咧，我哋就可以去翻省內唔同嘅地方，譬如湖南、湖北啊、北京都可以嘅，武漢嗰啲好多城市可以。趁住即係而家天氣好啦，或者係有好多好玩嘅地方咧，坐個高鐵真係好舒服、好快嘅。係咯。冇翻湖南長沙先至3個零鐘啫，真係好方便，好過你坐飛機啊嚇。OK， 咁啊車站嘅情況咧大概咁樣嗱。咁呢一度對面咧就係我哋嘅碧綠城嘅呢個商場啦。呢個商場咧就5000方嘅佔地，上下咧4層樓嘅。而家我哋係屬於2樓嗱，直至咧無縫銜接嚇，行過嚟20米唔夠就已經入商場啦。可以喺呢個流通過去。OK， 我哋入嚟先。嚟呢個商場咧就4層樓啦。嗱，其實呢一度嘅一個業態咧，佢就80%咧都係飲食，都係美食，應該啱大家嘅，係啦。係啊。咁啊2樓，哇，好香喎！呢間咩？哇，麻辣燙，唔怪得知啦，我話咁熟悉嘅味道。嗱，食嘢咧就呢度就好豐富嘅嚇，因為佢1到3樓啦，80%以上咧都係食嘢㗎。你包括有啲手抓飯啦、蘭州拉麵呢啲啦，同埋頭先嘅麻辣燙啊，好多個商場入邊都有嘅。仲有啲手信啊，都可以喺呢邊買啦，澳門手信。係澳門手信都有賣啦，係啦。有啊。OK。
嗱呢度咧仲有個 M 記添嚇，有時咧趕時間快咧就可以直接 M 記咯。咁啊2樓咧其實入邊咧有一間超市仔嘅嚇，彭泰超市係啦。咁啊我哋平時咧睇下啦。係啦，我哋平時咧都可以喺呢度咧，即係翻嚟呢陣時咧喺商場入邊買一啲蔬菜水果啊，或者買啲日用品翻去都 OK 嘅，其實都好方便嚇。其實生活匯套呢度嘅話已經好成熟㗎啦，又方便。係啊，其實而家天時熱嘅話咧，行下商場應該係最舒服㗎啦，係啊，有呢個冷氣啦，就唔怕話即係太辛苦啦嚇。跟住就喺車站出嚟就好方便啊，又唔使落樓下。係啦，跟住對面嗰度其實都有好多啲連鎖店啦，嗱，譬如係田稻香啊嗰啲，其實我哋之前都試過喺坦洲嗰個優悅城嗰度咧，我哋都食過，其實個性價比好高喎。係嘛？係啊，你對面嗰度嗱，下次有機會都去試下。我上次同我同事喺嗰邊食嘅都 OK 嘅嚇。係啦，咁你下次一定要試試啦，嗰間味道唔錯，性價比超高。有機會嘅話，我哋過嚟呢邊試下。係啊。跟住呢一度上去嘅話，就係我哋3樓，其實咧3樓咧就係啲小朋友親子活動嘅一個片區咧。係啊，我見到嗰啲小朋友喺嗰邊玩得好開心先啊。跟住順便做一間好大嘅酒樓啊，5000方嘅酒樓啊，嗰間叫咩海鮮樓，係啦，咁啊可能要提前訂位係好高檔嚇，大家有興趣可以試下呢度個海鮮。咁啊物價咧我就唔知佢貴唔貴。呢度咧我就大家主要睇睇呢一間彭泰超市啊，咁啊入邊咧就蔬菜水果咧種類都好多㗎，入邊過嚟睇下。哇！就聞到個榴蓮香喎，好正啊！哇，先10幾蚊，16蚊9喎，咁平嘅，17蚊一斤，係啊！哇，一個嚟都聞到好香啊，係啊！呢個物價真係太驚喜啦！呢個係啊！話呢度咧嗱，平時咧就唔一定話要去翻咩嗰啲水果店啊，其實超市入邊好多選擇，你睇下呢啲西瓜仲有半個賣幾好，好新鮮喎！我覺得揀呢啲嘅超市。你睇下你整個咁大嘅，你話屋企生2個人好難食得晒嘅，咪浪費啦。但係呢啲細細地咧切一啲咧，嗱呢啲咪方便咯，係嘛？幾錢啊？4蚊半，4蚊9，係啊，都 OK 啊，都幾好。嗱3蚊幾，哇！呢啲係應該同我哋中山都差唔多，呢啲物價都差唔多。差唔多。但係我覺得榴蓮嗰度係比較驚喜咯。榴蓮係平過中山。係啊，榴蓮。咁所以話咧就中山其實咧珠海呢啲物價都差唔多，但係睇翻啲商品可能有時咧佢搞啲咩活動啊，會平一啲。係啊，會有嗰啲積分啊。係啊。政策咯。呢邊都有下嗰啲都幾多下嘅。咁我哋過嚟呢邊再望望。嗱呢邊係買餸嘅，睇下啲蔬菜先。你平時煮唔煮飯㗎？有時咯。有時。經常買唔買餸先？有㗎。都有啊。不過比較少咯。嗱呢度啲機會唔係好多。哇！你冇話真係平過中山，我喺我屋企樓下嗰間都冇咁平啊！呢個1蚊9個8。我好多搞活動啊，真係2蚊都唔使。係咯，真係抵喎。可以。哇！啲茄瓜都平過我屋企，我都開始3蚊就2蚊9，3蚊都平一半喎！哇，好快。正常呢啲水果、呢啲菜類都要3、4蚊吧。係啊。嗱呢啲中蒜頭啊差唔多，係啊呢啲係差唔多。可以。其他呢啲咧，因為都有啲同類嘅品牌，同類個品牌係差唔多嘅。仲有啲新鮮啊！我見到嗰邊。係啊。哇！今日都而家幾點？而家好似4點鐘未到啊！4點鐘唔到，咁多人行超市買餸㗎喎。嗱呢邊有啲買肉嘅，睇下個豬肉，哇真係平喎！睇下5花8蚊9個8，哇前腿又都係3斤以上6蚊9個8，咁講真係咁抵嘅咩？街坊可以睇下自己周邊嗰個物價情況，同我哋對比下。你冇話佢呢啲肉都 OK，有啲唔都靚仔喎。我去市場買嗰啲咧，好多好肥嘅，佢唔係嗰啲肥瘦即係揀得咁均勻嗰種喎。你好幸福，有經常下廚嘅喎。係啊，經常下廚嘅有。我有啊，我就買呢個一下下嘅比較多咯。呢啲10人20蚊一下，10片一下。係啊，但係佢嗰啲一條條嗰啲係做得幾好嘅。嗱，老實講，呢一度咧都係好新鮮嘅，因為啲人流比較大啊。啲人流大嘅話咧，佢就即係平時個銷量咧都比較快。咁所以咧，佢嗰啲生鮮嘅一個蔬菜水果或者肉類咧，就會新鮮好多，我覺得嚇。我見到都覺得好新鮮啊，都唔錯。係啊，哇！呢度真係水產喎，哇！哇小龍蝦啊，21蚊23蚊啊！哇！佢啲物價我都想依家買啲餸翻去屋企啊！陣間仲係去樓盤㗎。冇話佢呢度真係平過我哋喺中山喎。啲霸道包啊，5蚊9個8一個，買10個送一個。呢個差唔多同中山我哋嗰個水產市場。呢個蝦，呢個蝦幾錢啊？哇，29蚊9啊！呢個平幾蚊？我買嗰個樓下35蚊，平5蚊雞。係35蚊到。我真係有買㗎，你以為好玩笑啊？不過買得少，因為平時得我老婆買得多。下次有冇機會試下歐雲嗰度啲廚藝啊？我嗰次係做
整啲湘菜比較多喎。冇問題啊！火魚仔沙啊，呢啲全部都係好生猛噶喎。哇！呢啲睇下花斑魚、鱸魚啊，呢啲價錢係差唔多18蚊。嗱，呢啲差唔多同中山嗰啲買嘅市場差唔多。啊，佢平嗰啲咧就係嗰啲肉比較平啲，同埋排骨。OK， 咁啊，我哋而家呢度行出去咧人好多，係呢度。哇！真係你估唔到啲人多到真係菜市場，真係係啊！我哋嗰陣時喺入面嘅話睇到好多物價嘅話，都係比我哋中山平好多啊！咁啊係，即係你唔睇你唔知。我覺得中山嘅物價已經好平啦，估唔到珠海都咁平。我哋嗰陣仲想話喺呢度買一堆嘢翻去先。係啦，冇辦法。忍手先。我哋都要做牛馬嘅，仲要翻工啊嚇。係啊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哋就跌下稱呼攞架車仔，我哋17一下翻我哋樓盤嗰邊，要幾長時間好嘛？OK，咁啊，我哋一陣間咧就帶大家都睇一睇我哋樓盤周邊嘅情況，同埋睇翻我哋嘅主角戶型點樣先好嘛？好嘅。OK，let's go。OK， 咁啊，而家咧我哋就明珠站呢度出發啦嚇，而家係14點24分。OK，咁啊導航嘅時間咧就係8分鐘左右，7分鐘嚇，7分鐘2.6公里嘅。OK，而家出發。你出發啦！哇，隔離咗間明珠嘅海鮮城喎，呢度頭先話嗰度有海鮮，話呢度有個海鮮城喎，仲好。呢個仲大先啊！係啊，係啊。哦，你好近嘅咋，原來而家一條馬路度。係啊。出到嚟就係呢邊啦。所以話多啲出嚟行啊，真係大把嘢食。係我哋歐文哥，我而家做攝影師嚇。咁啊，其實喺大陸呢邊咧有架車真係方便好多嘅。啊，咁我哋揸車都係6-7分鐘到，但係揸車遠少咗2.5公里喎。嗯，要直線嘅話一齊其實係1公里到嘅啫。啊，咁可以因為要有啲其他嘅路況啦嚇。左手邊嗰個隧道咧，上去咧拱北站啦，呢度就係頭先個明珠站個輕軌啦。一站就到拱北嗰邊9分鐘嚇，車費10蚊雞，15分鐘一班車，好方便嚇。嗱，呢度上高速又方便，啊順便係上海高速啦。係啦，呢度仲有一個大嘅公交車站。呢度有個大嘅公交車站喎。頭先我哋樓下嗰度咪有路邊有車公交車嘅，其實呢度一個公交車站都好大。但係平時我哋坐公交坐得好少咯，所以講真係喺大陸咧都係自己揸車會多啲。或者有個電雞都幾好喎。如果有個電雞喎，其實嗰就係幾分鐘嘅啫。咁啊係，電雞又方便咯。其實喺中山嘅話，同埋喺中山生活嘅話，有個電雞真係好方便。你平時揸唔揸電雞嘅？我係唔識揸電雞。唔識揸，踩單車咯，踩單車都 OK 嘅。有嗰啲共享單車啊嘛。共享單車係，因為有啲人咧中意運動啊，有時咧散下步啊、跑步、登山咧，其實踩下單車都係幾好嘅運動。不過我就好少，因為平時我哋返工嘅時間都好長，有時收工之後咧。老實講真係可以唔出街就唔出街，即係全部踎喺屋企嘅宅男啊！那我是宅女。其實中山嗰邊坦洲真係同珠海好近嘅啫。好多時候咧，因為我哋中山坦洲其實好多時候嘅車牌80%都係珠海嘅，珠海呢邊嘅。大家應該知道咩原因啦，係咪？大家想象下。就因為中山啲樓真係性價比高。但係你估唔到頭先個物價真係呢度仲平過中山，我覺得係咪？好多都好優惠啊！係啊，真係想喺嗰度買咗嘢先翻去啦。嗰個頭先睇個榴蓮先16蚊，然後嗰個咩嗰個豬肉8蚊幾。我樓下嗰個唔知，因為我住喺石岐嗰邊嘅，石岐咧都係睇區嚟㗎。石岐嗰邊嘅物價係高啲嘅，東區啊嗰啲可能係啲經濟收入 GDP 高啲啩，啊咁啊物價都會高啲嘅。咁去呢邊嘅話，其實係咪嗰個超市經常會搞活動咧？呢個彭泰超市。佢有啲種類咧，一試試咯。佢唔係所有啲種類咯。但係我哋頭先睇到有肉啦，有蔬菜啦，你見到係咪？好多都係有平好多嘅，平幾蚊啊，有啲平1/3啦。嗱，左手邊已經係坦洲㗎啦。我問嗰個係咩樓盤啊？呢度？嗱，嗰個咪嗰個春城嗰邊啦。哦，春城。係，而家我哋轉右手邊。之前咧就好多客戶呢邊睇中澳春城啊，同埋嗰個街景啊，係好多客戶睇得比較多嘅。但係咧，每一個樓盤嘅優勢都唔同嘅。嗱，而家我哋就到咗中山呢邊啦，就差唔多到樓盤啦。嗱，嗰左手邊就街景康城咯。但係呢度咧嗱，依家我哋準備入去到樓盤啦，入進半島啦。轉右手邊呢邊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嗱，呢個出邊個環境老實講就麻麻地㗎。你見下嗱，我哋佢樓下嗰啲街鋪咧，你見到啲城市面貌係相對嚟講比較差啲嘅，比較爛啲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入翻小區咧，一定要行翻呢一段路嘅而家嚇，因為佢南邊門口都未開，你睇下對面咧，全部都係啲裝飾啊、五金件啊嗰啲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嘅進半島啦。係啦，右手邊就係我哋嘅樓盤啦嚇，咁又睇個主角。咁
咁啊都順便帶大家兜一兜我哋呢個樓盤樓下嘅一個城市面貌咧，同埋街鋪嘅情況俾大家睇睇啦嚇。嗱咁啊，左手邊嗰個樓盤咧就係敏捷嘅錦繡明珠樓盤，係好早噶啦，好多年噶啦。跟住樓下咧就開咗好多啲鋪面嘅，咁大家睇睇咧有好多門窗店啦嚇，咁啊裝修嗰啲材料店啦，同埋咧都有一啲我哋平時嘅日常生活方面嗰啲店鋪喺度，大家可以睇睇下。呢日用品店都好多喎。佢而家係10幾年，應該配套好成熟㗎啦呢邊。因為佢嗰邊住嘅人好多，你見到兩邊泊嘅車你都知啦嚇，泊滿晒。跟住右手邊咧就係我哋日進半島嘅，你見到呢啲鋪面喺呢度未開嘅嚇，呢度係北門啊，北門口呢度未開嘅。咁啊小區門口嗰度咧開咗幾間嘅，嗱佢呢排啲商鋪咧都未賣嘅，所以都未有人做生意㗎啦。嗱呢度咧就係日進半島嘅北門啊，右手邊呢度啦。嗱咁佢門口呢度咧就有幾間。嗰啲生活超市啦嚇，即係平時嗰啲你買少少嘢咧，就唔一定話行翻商場咁遠嘅。咁我哋頭先嗰度頭先過嚟係24分嚇，而家係32分啦，即係8分鐘差唔多8分鐘。咁所以時間咧係好快嘅嚇。揸車咧就7-8分鐘，行路咧要行翻18分鐘左右，20分鐘嚇。咁啊，我哋睇下周邊嘅一個情況先。嗱呢度啲街鋪咧其實就得幾間開咗㗎啦嚇。人咧就好多住，但係咧就嗰鋪面開得唔多，多數咧要去翻我哋對面嘅小區嘅，因為佢呢個前邊啊，呢一條咧就頭先嗰個香海高速啦，呢前邊就係香海高速，跟住咧過咗呢條橋咧就係珠海啦，所以真係同珠海係一橋之隔，係一啲都冇錯。但係咧呢一度你係開車開唔到過去嘅嚇，係掘土路嚟嘅。不過呢度上去咧有一個江邊橋咧係可以通過去，係可以直接行過去嘅。係啦，我哋平時行咧大概5分鐘到。就向呢度行過去得㗎啦。咁右手邊呢度咧就係一個停車場嚟嘅。咁我哋就唔入去，向呢邊左手邊調翻個頭先。你見到佢嗰啲車咧都泊得好多好多。反正呢度啲住嘅人咧就好多嘅，因為本身坦洲啲人口多。你見路邊啲車牌真係80%都係語師嘅。係啊，好多都係珠海過嚟。就係咧咩？好多人喺珠海嗰邊做嘢啊，咁就喺嗰邊揾錢，然後咧就嚟翻中山呢邊使嚇。而且咧中山樓價平啊嘛，性價比高啊嘛。你睇呢度咧就髮廊啊、藥店啊、藥房啊嗰啲全部都有嚇。美容院啊，同埋啲門窗店啊。係啦，佢呢個整體嘅一個即係樓盤嘅周邊嘅環境咧，就老實講麻麻地嚇。畢竟咧呢個價錢係擺喺呢度，咁所以咧大家就要跟翻自己嘅需求啦，咁樣你睇待呢個樓盤啦嚇。咁啊對面嗰個樓盤咧就係佳景康城啦，咁嗰個價錢咧去到16,500蚊嘅均價，同呢度咧爭上成1/3個價錢有多嚇，咁所以呢個就係性價比，睇翻大家自己啦嚇。咁啊 OK，而家我哋就入去我哋樓盤嗰度，帶大家睇睇嗰個上樓嗰個現場嘅一個環境先，小區環境同埋我哋一個戶型好嘛？好嘅。OK，咁啊一陣間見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嚟到我哋小區嘅現場，帶大家睇睇我哋呢個樓盤嘅真面目嚇。咁啊，大家會見到呢個樓盤咧，其實咧就其實好大嘅，一共有35棟樓嚇，冇錯130畝地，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右手邊。呢度咧就係我哋之前嘅1、2期啦，就全部已經收咗樓入住咗嘅，入住晒啦，基本上都可以見到入邊啲冷氣機係裝咗好多嘅嚇，咁所以咧佢嘅入住率係非常之高。咁我哋今日要睇嘅咧就係我哋嘅第3期啦嚇。咁而家有貨咧就係我身後呢一個30座，30座同埋31座，冇錯啦，呢2座同埋咧我哋隔離對面呢一度咧仲有一個33座有啲尾貨嘅。咁而家樓盤咧都搞緊啲清盤嘅一啲尾貨單位嘅優惠啦，講緊係幾錢啊？而家嘅均價咧去到9000幾到1萬左右嘅啫。其實係11000幾，但係咧佢有特價單位就係9600幾，連埋精裝修。係啊。係啦，咁一陣我哋上去睇嘅就係呢棟35棟上面嘅，91個方島，總價嗰都差唔多係88萬。係啦，連埋精裝嘅總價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呢個性價比喺我哋坦洲南部嚟講，佢係最高嘅。咁除咗我哋之前睇我哋坦洲北嘅一個錦繡國際花城咧，就一樣嘅價錢啦，佢都係9字頭嚇。但係呢個咧係最近翻我哋珠海嘅16之隔嚇。咁我哋頭先都 check 過啦嚇，揸車8分鐘可以去到大型嘅商場，同埋我哋嘅一個輕軌站啦嚇，明珠站。所以呢一度嘅一個位置咧係相當之唔錯，同埋咧呢一度我哋隔離咧就係好多樓友睇嘅佳景康城，係啦，佳景康城係呢個地區嘅一個天花板嘅一個價位啦。
咁講到係16,500蚊到嘅一個均價咧，同呢度9,000幾爭咗成6,000-7,000蚊一個平方，大佬。差1/3啊！100方個樓真係70萬喎，係咪先？咁我買架車仔或者咩係咪啊？係咪香好多先？咁當然呢個就係我哋嘅睇法，大家咧可以根據翻我哋自身嘅一個需求係做一個選擇，係啦。咁頭先我哋行出邊咧，大家都睇到呢一個生活配套咧有，但係就唔多，同埋呢個樓盤嘅質地咧，相對嚟講對比翻呢個我哋嘅街景康城咧，肯定係有差距嘅嚇。咁呢個就好明顯啦。只可以講一分價錢一分貨啦嚇。咁而家我哋大家去睇睇呢個園林咧，其實園林咧佢呢個配套咧就唔算多，都係啲比較常見嘅一啲綠化方面啦，同埋呢一度咧未開放，我哋去唔到嚇。咁大家見到就係比較普通嘅一啲綠化咯嚇。咁住仲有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樓嘅一個去臨面咧，大家睇到嚇。雖然佢全部係磚仔上牆嚇，咁啊顏色方面咧就係灰色搭配翻我哋一個嗰啲白色嘅啦嚇，嗰啲瓷磚為主，但係重點就係咩咧？有冇發覺一個問題就係嚟到呢個市區咧，感覺到係咪好密集？係咪？成個市區咧已經感覺到好，即係啲樓起得比較多，相對嚟講個樓距比較窄啲。咁而家我哋目測個樓距咧，大概都係40米左右㗎嚇。咁比一般嘅一個小區咧會密好多㗎嚇。同埋咧，佢嘅樓咧係一排排過嘅，你見到啦，全部都係樓嚟嘅。喺入邊嚟講就係樓望樓，咁所以望翻出去咧個通透性咧就冇咁高。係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就事不宜遲，帶大家咧上去參觀下我哋嘅示範單位先嚇。好嘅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同大家推薦入邊個單位先咧？91方咯，好嘛？最細嗰隻係嘛？係，冇錯。成交比最高啦，88萬到嚇。OK，而家我哋上去睇睇。咁有冇發覺咧？佢嘅一個 lobby 啊，好似好矮，係咪？係啊。點解啊？就係因為佢一樓咧都有我哋嘅住宅單位啊，咁所以咧感覺到咧呢個 lobby 就好小氣，同埋咧比較壓抑。即係如果高少少，你伸隻手咧已經摸到個頂㗎啦嚇，咁所以呢個就係區別咯。咁啊隔離呢度咧都有少少嘅一個位置，但係咧佢就冇咗呢啲加空層嘅配套啦，包括我哋左手邊呢度嚇。咁啊後期咧我就唔知道咩情況啦。咁啊現時嚟睇嘅話咧，呢度咧就係乜都冇㗎嚇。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分價錢一分貨啦嚇。OK， 我哋入去參觀下先嗱。特別咧，我哋入到呢個位置咧，你哋睇睇嗱，呢度咧係有我哋嘅住戶嘅嚇。我哋上電梯睇睇先。然後呢個位置過去咧，都係我哋嘅消防梯嚇，佢係2條梯，2梯5貨嘅呢邊嚇，我哋上嚟，總層高係32層嚇。咁啊，然後咧佢用嘅電梯咧就係得住嘅，都係一個品牌嘅電梯，但係咧有冇發覺呢層係咩嚟㗎？一個鼓風機，證明佢係冇冷氣嘅。咁如果係天氣熱咧，老實講真係大劑㗎啦，我係好唔習慣呢種啦嚇。咁然後咧嗱。出到嚟呢個位置咧，我哋係2條梯，2梯5貨嘅嚇，嗰邊係3戶嚇，嗰邊2戶大嘅嚇，呢邊係2戶大加1戶細嘅。咁啊頭先我哋講咧介紹間最細咧就呢個啦。就係我哋呢個戶型咯。91平方嘅，圖裏面嘅34，當然佢都有贈送嘅面積嘅嚇，呢個係可以做到3房嘅嚇。咁我哋入去參觀下先。呢個戶型咧就叫做飛機戶型，我哋講過飛機戶型。咩叫做飛機戶型？就係中間咧就係我哋嘅餐客廳。係啦，兩邊就係套房。兩邊房間啦，咁有個好處咧就係。兩邊房間咧個私密度比較高，唔會話互相打攪嚇。係咯。咁我哋先睇睇中間個廳先啦。入門口呢一邊係我哋嘅餐廳位。阿彤彤，你覺得呢個餐廳位 O 唔 OK 啊 ？OK 啊。OK 啊。咁你嘅要求真係比較低啲嚇，因為可能考慮翻面積細啦。其實呢個位置咧，我覺得係有啲少少逼嘅。嗯。因為你個台係好明顯做細咗，你睇係咪？如果放翻2張碟，個菜放邊度咧？你睇下係嘛？咁所以開發商做呢個都係有少少嘅一個講究咁樣嘅。咁當然啦，佢如果你做大咗，嗰啲都係有位置俾佢走盞，但會有少少影響。你包括你身外嗰度咧就係廚房位啦，呢度咧入門口嘅位置噶嘛，除非你入去咧，你關翻個門就 OK 噶啦嚇。咁我哋入去就睇睇呢邊嘅廚房嗰度嚇。咁啊，彤彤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廚房呢邊啦。咁入嚟呢邊位咧係有留咗個冰箱位嘅嚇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洗手台，你仲有個生活陽台嚇。呢邊有個生活陽台嘅。係啊，佢個陽台個位置都係全整送嘅喎。包括翻我哋頭先講嘅呢個洗手盤呢個位置咧，呢一邊個地下呢度咧見到咧全部都係一半面積係送嘅嚇，咁啊加埋出邊嗰都係贈送㗎啦嚇。佢入邊嘅3件套咧，其實咧好多都會寫住贈送，但係佢呢度寫住唔贈送，我都唔知佢係咩意思嚇。咁可能咧佢嘅交標就冇咁高㗎啦嚇。好嘅，我哋再睇睇呢個廳啦。嗱，佢呢個廳咧話 OK，嗱老實講91方咧，佢做到呢個廳咧可以感受下咧，呢個空間我覺得都有3.8米嘅一個。我哋嘅一個開間啦嚇，咁所以咧平時我哋日常使用咧都係 O K，因為佢呢啲梳化都係接近翻我哋真實嘅一個狀態嘅嚇。O K，我哋再嚟睇睇出邊個露台啦咧。不過佢呢個膠標 O K 喎，呢個門係一個雙門嘅一個隔音玻璃㗎，呢點就做得 O K 嚇。然後呢個露台咧，大家見到嚇，同我哋廳係一咁闊，同埋呢度望翻出去咧，大家望下，呢度咧係正睇翻我哋中間園林嘅嚇，而且咧呢個朝向係南向。
咁我哋好似即係有太陽嗰陣時咧，冬暖夏涼，呢度曬嘅太陽都係好舒服㗎。係啊，呢度放兩張台係嘛？同埋呢度望翻出咧，都係小區嘅一個園林咧，就係好安靜嚇，唔怕嘈。但係咧，美中不足就係個樓軌咧窄咗少少，得翻嘅40米左右嚇。咁大家如果係揀呢邊嘅小區咧，一定要留意翻呢個問題啦哦。好啦，我哋再嚟睇睇房間好嘛？嗱，呢一邊咧佢都係做咗3房2衛嘅舊洗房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公衛洗手間啦。大家過嚟呢邊參觀下。咁呢邊咧係做咗一個乾濕分區㗎啦嚇。嗱，呢度係我哋洗手區啦。咁入邊沖涼房呢度，佢都做咗好大嗱。呢度都做咗 OK， 都幾大下嘅。但係咧，佢嘅交房嘅一個標準啊，即係我哋嘅洗手間呢度交標，全部都係相對嚟講牌子冇咁硬淨嚇。呢啲叫賤牌嘅嚇，即係相對嚟講可能成本問題嚇。再嚟睇睇房間啊，呢間房咧就已經放咗張米半床啦。其實點解會顯得咁大咧？就係因為佢呢個飄台全部拆咗啦。咁包括咧佢個開窗面咧，成面牆都係窗嚟嘅，咁所以呢度望翻出去咧，都係我哋嘅一個小區園景，同我哋頭先睇嘅露台望翻出去個景都係一樣，都係好舒服咁加上佢呢度都留咗位，你可以做一個衣櫃方面都係 OK 嘅嚇。OK， 我哋堂就係帶大家睇睇對面嘅房間，呢邊仲有2間房嘅。有2間房嘅嚇，呢間嘅話可以做 BB 嘅房間嚇，細路仔嘅房間。大家睇下呢個裝修嘅話都幾特別下嘅，佢呢個空間嘅話咧，可以放個1.2米半嘅床啦，完全冇問題嘅嚇。咁另外嘅話，呢度都有個飄窗，有個飄窗位嘅話都可以有比較大嘅空間，可以另外做一啲小嘅改動下呢邊。好，睇翻我哋呢邊嘅話就係主人套房嚟嘅，呢間主人套房咁我哋嘅洗手間嘅話咧都比較中規中矩啦嚇。咁我個身形嘅話唔使講㗎啦，實夠㗎啦。我個身形係實夠㗎啦。你咁細個肯定夠啦，如果大隻啲可能慢啲。係啊。跟住就睇翻我哋個主人套房嘅話，呢個係一個1.8米到成2米嘅大床嚟嘅嚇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個窗嘅話，你每日我基本上都打開個窗嘅話，太陽照入嚟嘅話，都幾好嚇。係啊，佢間房都係嘅，因為佢嗰啲飄台全部都拆咗，呢點係做得比較好嚇。咁係咯，佢咁樣講，其實就係呢邊就直接係贈送嘅面積嚟㗎啦。係啊，佢打通咗咧就反而好用，你哋起碼可以放一個床頭櫃啦。咁呢張床咧，你都可以即係按照翻你嘅要求放大啲、長啲都得㗎嘛。冇錯。咁呢度仲可以留咗位。呢邊嘅話就可以到時候自己改動下，做一個到頂個衣櫃咯。到頂衣櫃咯。收納個空間都夠，所以佢91方其實都做得幾骨子嘅嚇，都幾 OK 嚇。其實實用嘅話咧，還是 OK 嘅嚇。係啊，佢嘅實用率都係算 OK 嚇。因為佢做咗2廳5戶㗎嘛，可能分攤就冇咁多啦嚇。咁所以呢個戶型方面，如果係我哋首設立翻我哋大道節義嘅，咁平時咧都係2個人住，其實呢啲細面積嘅戶型咧，其實都係我覺得夠用啦嚇。包括呢個廳，就呢度稍微細咗少少，不過都平時冇咁多人。都夠住嘅，我覺得。即係兩公婆咁樣啊，係咪有個細路仔咁樣嘅話，其實呢個空間嘅話，我覺得已經 OK 㗎。其實最緊要睇呢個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你喺翻我哋珠海一路之價，你知珠海賣幾錢嘛？2萬幾3萬蚊1平方。係啊。呢度3分1個價錢，1萬蚊唔到，9600蚊起。你買啲靚仔啲嘅都係11000幾，全部搭埋精裝，裝嘅碼可能都係120、3萬。呢一套係最順㗎啦，88萬起。我哋依家呢套主打性價比嚇。絕對冇錯啦，性價比。如果大家老友咧，對我哋今日咧同大家即係了解到呢一邊嘅商場啊、交通啊，都係可以接受嘅。同埋咧，佢呢個出邊咧就有少少冇咁靚仔嘅一個城市面貌。如果係都係可以接受。同埋咧，對比翻我哋隔離一牆之隔嗰個嘉景康城呢個價位，你中意呢個位置，但係又想平價攞翻呢個位置嘅樓咧，一定要過呢邊睇睇啦嚇。其實我覺得咧，就係出邊嗰啲環境啊，佢會改善翻噶嘛，只不過係暫時一個情況。咁佢樓盤喺度裝修緊，同埋樓盤喺度改動緊嘅話，你話出邊裝得好靚嘅話，唔現實㗎，係咪先？咁佢係要有啲嘢係要個過程㗎嘛，循序漸進㗎嘛，係嘛？即係將嗰啲錢咧係使喺個刀刃上係咪？係啊，冇錯冇錯。咁就幾多錢咪做幾多嘢哦。係啦係啦。咁啊呢個就主打係性價比啦，攤咗最南邊最近翻珠海嘅樓，一定係睇翻呢一個啦嚇。OK，咁啊，今集咧同大家就分享咗咁多。如果覺得呢條片對你有幫助，一定要記得 follow 翻我哋嘅頻道啊！我哋今次嘅分享先到呢度，我哋下一次再見啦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